Hello，Marvin 啊，咁呢條片咧會同大家分享啦星期日嘅心水嘅。咁啊，今個禮拜啦，咁啊除咗有星期日本地賽事之外啦，咁啊星期六亦都咧又有呢個咧海外賽事嘅。咁啊，所以咧各位馬迷啦咁啊中意嘅話咧，咁啊今個禮拜六日咧又再次不受寂寞啦。嗱，咁啊大家咧即係賭馬啦，咁啊好多時都係講咧即係運勢嘅一樣嘢啦。咁啊的而且確，雖然呢一樣嘢就好難話去即係有一個好科學嘅方法證實，但係有時啲嘢咧都真係不得不信邪，就好似即係知名嘅馬主啦，郭富城啦，咁啊近排咧可能佢就係即係叫做係比較運滯啦，事關咧係即係屋企嗰度咁佢太太嗰度咁啊有事啦咁另外啦佢嘅之前一匹賽車啦武林密碼咁啊亦都咧不幸離世啦咁啊今朝咧再加埋咧佢嘅新馬武林盛宴咧又喺朝頭早嘅操練嗰度咧就拋咗莫雷拉咁啊落馬，咁啊接二連三呢啲事咧咁啊都可以咧顯得出啦呢位知名馬主咧近排運氣方面咧可能咧都真係爭少少咁啊大家即係因為咧武林盛宴咧今個禮拜日咧就會出嚟嘅，咁啊所以咧大家咧都真係咧要睇一睇啦，如果係有興趣捧場嘅話。咁另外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潘頓啦，除咗係即係一位即係好受爭議又好，或者係好出名嘅騎師之外咁啊大家都知佢另一個身份啦，就係兼職嘅獸醫啦咁啊佢體證咧就時好時壞啦咁啊估唔到咧有另一位騎師咧又步佢後塵又加入呢個行列咁啊就係咧呢個艾兆禮啦。嗱，艾兆禮咧啱啱咧就喺上個賽日啦，咁啊騎隻楚龍七色咁啊收停啦咁啊結果咧就係獸醫真正嘅獸醫驗到又冇事而且咧練馬師咧呂憲威咧亦都即係雖然唔係話講得好白咁，但係咧都好明顯啦就唔係話太過同意咧艾兆禮嘅講法嘅。咁啊就住兩樣嘢啦，咁啊喺呢條片咧同大家講下啦，咁跟住咧就會同大家咧分享咧星期日嘅心水嘅，咁所以大家咧記住咧睇晒呢條片啦。好啦，我 Marvin 嘅片咧就而家喺呢個頻道嗰度上片嘅，咁啊大家記住啦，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有片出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睇噶啦。咁啊另外啦，亦都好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啦，咁希望咧大家可以繼續啦，咁啊所以咧希望大家繼續咧睇我片之後俾個 like 留言同埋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咁啊對於我 Marvin 嚟講咧就係最好嘅支持。咁同埋咧我嘅副頻道咧繼續有大戶情報更新嘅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咧訂閱埋我嘅副頻道嘅。好啦，咁啊郭富城啦，咁啊近排咁啊真係叫做比較運滯啲啦咁啊的而且確郭富城咧其實喺即係各位馬迷嘅心目中咧都絕對係一個名牌啦。咁啊好多時佢嘅馬一出嚟咁啊分外咧受注目嘅，尤其是咧好多時咧都會被捧為熱門啦，或者咧就係咧好多朋友都會咧去即係留意就係郭富城會唔會係入場咧？如果佢入場嘅話咧，咁啊機會咧就好似特別大嘅。咁啊的而且確嘅名人作為一個馬主，咁自然咧就受到注目啦。咁呢個一定嘅。咁不過咧即係又調翻轉頭咁講，好似成成啦咁其實佢都係一個好熱愛賽馬嘅人士啦經常性咧都會咧係影到佢入場嘅。咁你話係唔係真係話佢入親場就比較大機會咧？咁呢一樣嘢就大家自己解讀啦。不過咧都可以講一樣嘢就係啦，跑馬嚟講啦，點講都好，其實咧都係入於一啲係即係偏門或者偏財嘅嘢啦，係嘛？咁呢一樣嘢都不容否認嘅。咁啊，既然係呢一樣嘢，有時咧即係大家咧都要信且即係信下啲運氣。當啦即係唔好話邊個啦例如一個騎師嘅練馬師手風唔順咁樣即係好多時大家咧都真係要避之則吉啦，係嘛？更何況就係接二連三即係旗下嘅馬又好或者人又好，
都係即係有啲唔係太過愉快嘅事嘅話咧，咁啊喺賭博嘅角度上嚟講啊，我覺得啦嚇，咁啊可以暫且咧就放埋一邊先嘅，係嘛？始終嚇即係人即一定係有三衰六旺，係嘛？旺嘅時候不妨咧嚇咁啊跟一跟嚇黐下人哋啲旺氣咧叫做嚇，但係咧如果個運勢逆轉嘅時候，咁咪大家咧就避一避咯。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就都信不信由你啦，叫做嚇。我自己咧就信邪嘅，係嘛？即係講真一句，如果你話真係郭富城嘅忠實馬迷嘅歌迷又好啦，你想支持佢或者乜嘢都好，其實大把時候啦，係嘛？呢啲時間嚇，咁啊，既然係而家咁嘅情況啊，我覺得啦，不妨就睇定啲啦嚇，或者咧係等嚇，即係個運勢轉翻嘅時候啦，再捧場咧就一啲都未遲嘅。好啦，咁啊，另外啦，艾少禮啦嚇，咁啊，今次嚇譬如彩虹七色啦，咁佢都小組都有問話嘅，佢就話咧喺對面直路咧就擔心個坐騎咧有不妥，咁所以咧就選擇咧將坐騎收停。咁啊呢啲就其實都唔係話淨係佢係咁嘅，即係有好多嘅即係騎師咧間唔中啦都會係即係有呢啲咁嘅情況。不過咧，如果就住練馬師呂健威佢嘅講法咧，就係話佢咧其實咧就喺賽前咧係滿意隻馬嘅表現嘅，但係咧佢又唔能夠嚇，即係話就艾少禮提出嘅擔心啦，提供任何嘅解釋。其實咧都係有啲叫做啞仔食黃連啦，係咪先？騎嗰個唔係佢，佢亦都睇到隻馬係即係冇事冇過啦，即係跑之前係嘛？好啦，咁騎師翻到嚟咁樣報告，亦都係驗嗰隻馬又冇問題嘅。咁作為佢嚟講，佢可以講啲咩咧？係咪？即係你問佢心底會唔會話責備艾少禮，或者係認同佢咧？認同我睇咧就都唔會啦嚇，但係你話責備咧，咁啊基於嚇即係唔知佢係咪真係話有心啊或者點，你又都好難責備佢，咁啊唯有講呢啲嚇即係叫做模棱兩可嘅答案咯，係嘛？即係意思就係話艾少禮你有你咁講咯，咁但係你話叫我撐你或者點，咁我真係未必做得到啦嚇，咁啊大致上咁嘅意思，咁啊即係。講真一句，最唔好彩嘅就係買咗創出色嘅朋友咯，係嘛？咁事實上係咪真係話有事或者係點嚇？咁啊唯有就係信真正嘅獸醫咯嚇。獸醫而家講係冇事嘅，咁係隻馬冇事咯。只不過會唔會係話有人係陣上判斷有錯誤啊，或者點？咁呢啲都叫做冇辦法追究嚇。不過咧嚇咁啊，唔知呢啲事啦，其實有冇話即係一個大家有冇一個意見啦？就係有一啲比較好嘅處理方法咧，即係話唔係話要責備個騎師或者點係嘛？即係騎師都係人，佢有一個疑慮嚇，咁啊作出一個決定，咁亦都唔可以話事後咧作出去即係抽秤嘅。不過如果嚇即係好經常性或者接二連三，都係發生啲咁嘅情況嘅話，需唔需要嚇為有一啲機制啊，或者有人咧去需要咧同個騎師嚇佢講下咧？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作為咧嚇即係保障各大馬迷嘅即係權益嚟講啦，我啊覺得需要嘅嚇。咁啊，可能艾少禮呢一次就係一時嘅判斷嘅，即係有少少嘅瑕疵啦，或者失誤啦嚇。咁啊，睇下嚟緊嘅時候啦，會唔會係真係作出一啲即係比較好嘅決定啦？除咗係保障下佢自己啦、練馬師啦或者馬主嘅利益之外，最重要啦，梗係保障埋馬迷嘅利益啦。好啦，咁啊呢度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嚇。咁啊星期日咧我就揾咗一匹馬咧，咁啊我自己都覺得幾好嘅，咁啊會同大家分享嘅。嗱，大家記住啦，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嗱，另外啦，我哋分享免費資訊嘅 WhatsApp 咧已經換咗新嘅啦。嗱，各位朋友，如果想收到我哋免費資訊嘅話咧，咁啊記住啦，加我哋新嘅 WhatsApp number 啦。今次嘅心水咧就揀咗啦，第8場4班1400米。嗱，呢匹馬咧喺4月嗰陣咧就贏咗佢今季嘅首勝嘅，咁啊當時啦大勝3個馬位。5月頭再出，咁啊喺咧有雨水嘅情況下咧，依然咧可以跑出水準入 Q。
咁今次咧亦都咧有備而來嘅。咁以佢前仗嘅表現啦，我覺得呢匹馬咧有機會仲可以喺4班咧至少贏到場頭馬嘅。就係咧12號嘅文明福星。今次咧排喺個3檔嗰度。文明福星啦，自大衛希斯轉咗去丁冠豪嗰度之後咧，估唔到咧可以咧即刻交到成績出嚟。跑咗2次1 win 1 Q。我認為啦，呢個成績啦可以有咁大進步咧。除咗咧係文明福星啦，就唔係話跑到殘晒先至轉倉之外咧，我諗咧同個操練方式咧都有一定嘅關係嘅。因為咧丁冠豪咧安排咗操呢匹馬咧係用一個咧即係好似組合咁樣嘅方式啦。即係好似咧做完晒 A、B、C、D 咁樣為之一彎，跟住咧就再做一次 A、B、C-D， 就好似咧啲人咧健身咁樣啦，一組一組咁樣做。唔係話佢呢個方法係好創新或者係冇人用過，只不過咧從成績上嚟睇咧，文明福星咧好明顯咧就受呢一套方式咧去操嘅。而呢匹馬嘅腳法啦，以往咧都係咧跑1400咧會較1200為好。而對上2仗咧，都係咧同一啲評分啦，同埋實力上都叫做咧係比佢高些少嘅4班馬跑落咧，其實咧都不落下風嘅。以佢而家啦，仲係51分嚟講咧，其實咧都仲有空間咧，俾佢可以喺4班嗰度發揮。既然啦近2場拎到成績咧，都仲唔肯話放軟手腳，我估計啦馬房咧都會搏埋呢次先嘅。雖然丁冠豪啦就唔係話啲爭冠軍前列嘅馬房啦。亦都咧唔使怕話今季咧達唔到標，但係如果你話咧想吸引多啲馬主去支持佢嘅話咧，我相信啦呢匹文明福星佢搞得好嘅話咧，就可以咧省靚佢自己個招牌啦。好啦，今次同大家分享個心水啦，就係第8場4班1400米12號嘅文明福星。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預祝大家咧星期日嘅賽事啦，或者係星期六嘅海外賽事，大家咧都贏多啲。